有人幫就叫好運啦，冇人幫就係命運啦，老友。嗱，如果實在買唔起香港幾百萬嘅樓，不妨翻嚟香港後花園中山呢度啦。我身後呢一個小區叫做上城南岸啊，而家首期只需要3萬蚊啊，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個咁靚屋苑嘅精裝3房，而且係現樓現證單位啊。而家嘅話送埋你一個24小時華為智能 AI 監護系統啊，24小時監護我哋嘅健康啦。平時嘅話，我哋亦都可以有專人上門幫你測量血壓啦，同埋各種身體檢查嘅，真係足不出戶就可以知道自己嘅一個身體狀況啊！而且呢一個位置嘅 location 亦都非常之靚啦。首先講翻交通方面啦，樓下就有我哋永利嘅一個中港巴士啊，翻到我哋香港嘅話，只需要1個半鐘頭就可以翻到太子啦、荃灣啦、東涌啦、港島地區㗎啦。如果坐車嘅話，亦都要去翻我哋一個中山北站啦，嗰度可以直接坐我哋高鐵翻香港西九龍，亦都係只需要1個鐘頭左右嘅咋嚇。咁揸車嘅話就更加方便啦，距離我哋呢度大概1點幾公里就可以上到我哋一個中山城北嘅一個高速入口啊，接駁我哋深中通道，揸車翻去香港1個鐘頭搞掂晒㗎啦。咁周邊嘅一個飲食配套或者購物配套又點樣呢？我哋5分鐘可以去到一個萬民匯啦，或者一個保利國際廣場嘅一個商業綜合體啊，10分鐘去翻我哋 Sam's Club 啊。購物、行街、睇戲、食飯，一條龍搞掂晒㗎啦。OK， 咁正一個單位，跟住我上去睇一睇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先。啲朋友問我退休之後搬上嚟呢度住，生活好唔好？我覺得搬上嚟呢度住咧，生活都好舒適，好有保障。我哋住喺呢度咧。啲細佬都好擔心我哋跌倒咧都冇人知，但係咧呢度有個醫療隊咧監控住我哋有咩事咧都同我哋去睇醫生。今天血壓很好，精神狀態也很好。我住喺呢度咧，姑娘啦定期上嚟咧幫我哋量血壓啦，咁咧我哋又好安心又好舒服。我嘅肩頸咧時時都有冤冤痛痛嘅。我而家住喺呢度咧，有定期有治療師上門幫我哋按摩。我哋屋企啊，仲有一個隱形保鏢啊，24小時啊保護住我哋屋企㗎。有咗 AI 智能康養儀，有咩意外都會即時通知到我啲仔女，管家幾分鐘就會上門。呢度離開港口醫院都係幾分鐘路程㗎咋。做咗呢度嘅業主之後咧，手機預約陪診師啦，又有專人陪住你去醫院睇醫生，排隊攞藥又可以完全放心，自己又唔使去擔心。我哋業主有 VIP 專線，牙科、理療科都唔使排長龍㗎。係咧，可以用手機咧約姐姐上嚟同我打掃個衞生啊。我睇過好多樓盤，點解我會揀上城南岸做養老呢？呢度咧唔單止係一間屋，更加係一個識得照顧人嘅屋企。如果你哋都想擁有呢咁嘅退休生活嘅咧，快啲嚟上城南岸同我哋做鄰居啦！
咁靚嘅示範單位，相信好多香港街坊已經迫不及待啦嚇，唔使急啊！講翻我哋一個優惠先。首先買我哋79方、89方同埋專梯專戶嘅101方嘅單位咧，我哋係贈送埋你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㗎。如果買我哋一個101方嘅單位咧，仲送埋你一個產權車位喎。而且而家跟阿 Sam 買樓咧，阿 Sam 會額外贈送你2年嘅物業管理費啦，同埋一個6800蚊嘅購房大禮包㗎。咁靚嘅屋苑，咁正嘅 location 同埋咁方便嘅交通，真係非常之適合我哋香港街坊度假或者養老㗎。盡快 WhatsApp 我啦，我哋專車接送你上嚟實地考察啦。